拉鏈散紙包示範。示範員會攞一個大概係54寸，大概係1碼半長嘅拉鏈嚟示範嘅。首先要量度12cm 嘅開口，要將佢對接，面向內車一行直線。開頭嘅時候記得要回針，車一行直線向拉鏈嘅尾部繞一個圈，好似示範員咁樣做啦。當車到拉鏈尾嘅時候，要將拉鏈頭拉開至到車針以上嘅位置，千祈唔好俾佢撞到針啊！之後就可以一直車到拉鏈嘅尾部啦。車到最尾嘅時候，記得要將個角向外接啊！如果唔係拉埋個拉鏈嘅時候，個角就會向咗嗰個拉鏈包嘅外面㗎啦。然後再將拉鏈嘅尾部對接上嚟，車埋最後嘅部分。車到最尾嘅時候，記得要回針啊！如果唔係，拉鏈包就會散開㗎啦。將多餘嘅線頭剪咗去，拉返埋條拉鏈之後，會變咗咩呢？就係一個好精美嘅拉鏈散紙包啦，睇下幾靚，仲好有特色添㗎！大家可以試下自己做一個㗎。